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劉國恩老師。今堂就係由我劉老師嚟同大家一齊上中文堂嘅。咁上個星期馮主任同埋鄭老師啦，就教咗大自然是什麼呢一課嘅課文內容啦、詞語啦，同埋一啲語文知識嘅。今堂劉老師亦都會繼續教大自然是什麼呢一課入邊嘅知識，希望各位同學可以留心咁觀看。今日嘅節目內容非常豐富，首先我哋會透過大自然是什麼呢課嚟教大家多感官描寫啦，另外亦都會教一啲擬聲詞嘅，最後會有個語文挑戰站，等各位同學可以挑戰下自己。好啦，我哋課堂正式開始。首先我哋講第一部分多感官描寫，各位同學喺呢幅圖入邊，經已可以大概知道多感官描寫其實係啲咩嚟㗎啦。首先你會見到有眼啦、耳啦、口啦、鼻啦同埋手，冇錯，多感官描寫就係同我哋2、3年班所學嘅五感有直接嘅關係嘅。咁咩叫多感官描寫呢？多感官描寫其實就係指根據我哋嘅眼睛啦，即係我哋嘅視覺；耳朵，即係我哋嘅聽覺；嘴巴，即係我哋味覺；鼻子，即係我哋嘅嗅覺；同埋手腳皮膚，即係我哋觸覺等等嘅身體部分所得出嚟嘅感受，從唔同嘅感官角度去描寫事物，從而將事物寫得更加生動，去吸引讀者嘅。咁呢個眼、耳、口、鼻、皮膚等等，其實就好似我啱啱所講，喺你2、3年班學過五感係一樣，係相似類似嘅嘢嚟嘅。咁我相信各位同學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好啦，咁劉老師就準備咗2篇篇章例子俾各位同學去從中學習多感官描寫究竟係啲咩嚟嘅。首先我哋一齊嚟睇下第一篇嘅文章。春天是什麼？春天是花香撲鼻，春天是樹上的小鳥吱吱喳喳，春天是小草從濕潤的泥土裏冒出頭來，春天是什麼？春天是柳枝拂過我的面孔，就像媽媽的手輕輕地撫摸我的臉。喺呢篇篇章嘅入邊啦，咁其實就用咗好多種嘅多感官描寫嘅喎。咁而家劉老師就同各位同學一齊嚟揾出嚟。好啦，首先第一個嘅多感官描寫，各位同學知唔知係咩咧？其實亦都係好明顯啦。第一個咁就係用咗一個嗅覺描寫嘅，因為春天是花香撲鼻，花香呢啲香味我哋係鼻聞到嘅，我哋唔會食到，我哋唔會睇到，我哋唔會摸到佢嗰種香味，我哋係用鼻子去聞到嘅，所以我哋呢個用到嗅覺描寫啦。好，第二個亦都係好簡單嘅，咁就係吱吱喳喳啦，樹上啲小鳥吱吱喳喳。咦，點解我哋知道啲小鳥又吱吱喳喳又叫緊？因為我哋聽到噶嘛，我哋唔係聞到，我哋唔係摸到佢哋嘅聲音，我哋聽到佢哋嘅聲音。咁所以，但凡有關聽到嘅聲音，全部都係關於聽覺描寫嘅。好啦，第三個就係視覺描寫啦。小草從濕潤的泥土裏冒出頭來，草喺地上邊冒出頭來，你係睇到佢慢慢長高，慢慢長高。呢個用咩睇啊？用隻眼嚟睇噶嘛。咁所以呢個係用作視覺描寫啦。咁即係話，但凡我哋睇到嘅嘢，所寫出嚟事物，所描寫出嚟嘅事物，我哋都可以歸納為視覺描寫嘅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咁你又揾到下一個係咩咧？冇錯，下一個就係觸覺描寫。咁喺邊一度啊？其實就係最後嗰一句，就係柳枝拂過我的面孔，就像媽媽的手輕輕地撫摸我的臉。媽媽嘅手好輕輕咁摸你塊面，咁你塊面啲皮膚會感覺到噶嘛？咁佢係好輕輕咁摸你塊面，唔係好重壓住你或者打你。咁呢啲係好輕好輕咁樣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觸覺描寫，係因為我哋啲皮膚感覺到嘅。喺呢篇文章入邊，咁其實我哋經已出現咗4個感官描寫啦。睇完第一篇文章之後，我哋去第二篇文章咯。我哋先讀下篇文章先。天上的烏雲越積越厚，彷彿一團團黑壓壓的棉花攏聚在一起，黑得叫人害怕。風也刮得越來越大，樹上的樹葉被吹得沙沙作響，我的臉也被狂風刮得有點刺痛。突然一道銀光閃過，轟隆隆的雷聲隨即響起，快得令人反應不過來。
迅雷不及掩耳的意思大概就是如此。嗱，同學，其實喺呢篇章入邊，亦都運用咗好多多感官嘅描寫。咁我哋又一齊嚟去揾出嚟咯。好啦，第一個你望到係咩啊？我哋啱啱講過，凡睇到嘅，我哋都係歸納為視覺嘅感官描寫。咁其實各位同學睇唔睇到第一句？天上的烏雲越積越厚，黑壓壓嘅棉花，黑得叫人害怕。呢啲黑色嘅，關於顏色嘅，係我哋睇到噶嘛？只有透過眼睛去睇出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句係咩啊？冇錯啦，呢句就係用咗視覺描寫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落去啦。咦？樹葉俾風吹到係有啲聲喎，係咩聲咧？沙沙嘅聲音。咁呢啲聲音係寫出嚟嘅係咩啊？各位同學好好喎，呢個係用聽覺描寫嘅，即係話但凡係啲關於聲音嘅，模仿啲聲音嘅寫出嚟嘅詞語咧，我哋就叫做聽覺描寫啦。好啦，咦？之後個句其實都有個多感官描寫喎，各位同學知唔知咧？咁就係啦，咁就係。我的臉也被狂風刮得有點刺痛，咁呢個係用咗咩嘢嘅感官描寫啊？好好，呢個用咗觸覺描寫嘅，因為你塊面俾啲風咧，好大風吹埋嚟，你會覺得好痛，你覺得痛，感覺到痛，所以呢個係觸覺描寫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落咯，一道銀光閃過，銀色嘅光，又係關於顏色嘅，好似上面咁黑色嘅烏雲，咁呢個咩啊？係啦，呢個亦都係視覺描寫，因為你係睇到銀色嘅光嘛，你睇到出嚟噶嘛。好啦，繼續攞，我哋繼續攞啦。咦，好似亦都有一把聲音喎，係咩聲啊？轟隆隆嘅雷聲，係啦，呢個有咗聽覺嘅描寫。咁我哋用咗轟隆隆嚟描寫緊雷聲，咁所以呢個亦都係聽覺描寫啦。我哋聽到出嚟噶嘛。係啦。透過呢兩篇文章，各位同學係咪大致都分得到咩嘢係視覺描寫啦、聽覺描寫啦、觸覺描寫啦、味覺描寫啦同埋嗅覺描寫咧？各位同學透過呢兩篇文章，咁係咪都開始識得分辨到多感官描寫究竟係啲咩啊？咁好唔好？咁樣多感官描寫究竟有乜好處咧？其實多感官描寫就可以令到讀者唔使憑空去想像作者所描寫景物，而係可以透過顏色啦。即係你睇到啲顏色啦，呢個就係視覺啦；聲音啦，聽到啲聲音啦，呢個就係聽覺啦；味道啦，呢個就係味覺啦；香味啦，聞到啲香味，呢個就係嗅覺，同埋觸感，即係你摸到、感覺到嘅嘢，即係話呢個係咩啊？觸覺等等嘅共通感覺去了解嘅，咁樣就可以更加容易捕捉到作者所描寫景物，亦都係描寫更加生動、更加吸引到讀者嘅。好啦。等劉老師考考你先。嗱，劉老師咧就準備咗一個謎題俾大家嘅。今次咧就係猜一種水果嘅喎。佢係點嘅咧？呢種水果係點嘅咧？它是一個球體，表面有斑紋，拍打它時會有撲撲的聲音。它的氣味清新，更有點甜甜的。它也有很多水分，味道很甜，而且它的果皮十分硬，更有光滑嘅表面。各位同學估到係咩啊？嗱，我俾少少提示大家，呢種水果嘅皮膚係綠色嘅。而家知啦，一聽到綠色皮膚嘅水果，冇錯，佢就係西瓜啦。喺以上提示當中，其實亦都用咗好多嘅視覺啦、聽覺啦、觸覺啦、味覺啦，或者係嗅覺嘅描寫嘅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又可唔可以將佢分辨翻出嚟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又落翻去課文度咯。咁我哋大自然是什麼呢一課入邊，亦都用咗好多多感官嘅描寫，令到大自然嘅景物更加活現喺你嘅眼前嘅。好，首先第一段嗱，因為之前其他老師亦都同大家讀過好多次課文啦，咁劉老師就唔再詳細咁同大家讀，我哋直接去揾出究竟第一段係用咗邊啲多感官描寫嘅手法咧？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咦，春天係有艷麗嘅花朵、茂盛嘅草木、蔚藍嘅天色、漫天嘅雪花，呢啲係點噶？你可唔可以聞到噶？你摸唔摸到噶？你食唔食到噶？都唔得。呢啲點啊？呢啲係睇到嘅，因為你艷麗睇到嘅，茂盛都係睇到，蔚藍色都係睇到嘅。咁呢啲係咩啊？冇錯，個同學都好聰明，呢個係用咗
視覺描寫嘅。好，咁我哋第二段啦。好，到第二段嘅時候，咁究竟係用咗邊一種多感官描寫咧？相信各位同學一睇個內容就知啦。冇錯，呢度就係用咗聽覺描寫嘅，因為鳥兒吱吱咁唱歌，啲蟬知了咁樣發出聲音，青蛙呱呱咁叫，蟋蟀就係唧唧咁樣喺度傾訴緊啦。呢啲點啊？即係聽到噶嘛，所以係用咗聽覺描寫啦。各位同學都非常好啊，即係都可以分辨到出嚟。好啦，到我哋第三段啦。咁究竟第三段係用咗邊一種多感官描寫咧？好，而家又考你啦。嗱，俾少少時間各位同學諗一諗先，用咗邊一種多感官描寫啊？冇錯，就用咗視覺嘅描寫，因為係佢有啲金光啦、雲彩啦、夜空啦、銀光啦，呢啲全點啊？呢啲全部都睇出嚟啊嘛，睇完之後再寫出嚟，所以呢個咧係用咗視覺描寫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第二部分啦，擬聲詞。究竟咩擬聲詞咧？擬聲詞又叫做象聲詞，其實即係模仿聲音嘅意思。咦，一個模仿聲音係咪啱啱喺多感官描寫嗰個部分又學咗係咩啊？係關於聽覺嘅描寫，係啦，其實亦都係模仿聲音嘅詞語我哋寫落嚟啫。佢哋好多都係啲疊字嚟喎，例如吱吱、咪咪、娃娃等。大部分擬聲詞就係點啊？成日用佢哋啲音啊啫，可以吱吱咁叫，吱吱咁叫係咩啊？雀仔吱吱叫咯。亦都例如撲通係一種模仿寵物落水發出嘅聲音，但係撲同通同寵物落水其實冇分別㗎，但只不過係點啊？拎咗佢嘅字音嚟寫出嚟嘅啫。好，擬聲詞咧其實係分四類嘅。好，第一類就係跟人有關嘅聲音，就似哈哈笑啦，係咪笑得幾開心？第二類就係同動物有關嘅聲音啦，就係咩咩咁，羊咩咩就叫啦。第三種就係同大自然有關嘅聲音，就係呼呼，北風呼呼咁吹。好，最後一種就係同物件有關嘅，係咩啊？滾隆滾隆呢啲聲，即係火車聲啊！各位同學都聽得多噶啦。所以擬聲詞最主要係分四類，呢四類嘅就關人啦、動物啦、大自然啦同物件有關嘅聲音。好，而家又考下你咯，嗱，聽一聽究竟呢啲係咩聲音啊？冇錯，呢一種就係人嘅笑聲啦。好，第二種，係咪聽到清楚咧？冇錯，呢種就係雞嘅叫聲啦。到第三種咯，呢啲係雀仔嘅叫聲啦。哇，第四種仲有時喺街上面都聽到嘅，呢啲就係咩啊？係啦，冇錯，係救護車嘅聲音。好，第五種先，呢種唔難估啦，相信各位同學屋企都有養嘅係咩啊？貓嘅咪咪聲啊。好，繼續第六種咯。哇，呱呱聲，呱呱聲，有冇聽咩？唐老鴨啲鴨嘅聲音啦。好，第七種啦，係咪係好似啲有啲嘢跌落水嘅聲音啊？呢種就難估啲，但我相信你都估到嘅。呢種係咩啊？就係跳水嘅聲音啦。我哋再聽一次跳水聲音係點？好，最後一種啦。呢種仲容易估就係咩啊？電話嘅聲音啦。嗱，所以各位同學，每樣物件或者好多嘅事物啦，都會發出聲音嘅。咁擬聲詞就係模仿呢啲聲音，用啲詞語寫出嚟嘅。好，咁同大自然嘅有關嘅聲音又有啲咩咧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咯。就好似雨聲咁，有沙沙、淅瀝、嘩啦、滴答、叮叮咚咚。好，關於風聲嘅聲音係有咩咧？有呼呼、霎霎、收收、速速。關於流水聲咧，係有潺潺、潺中、中中、嘩啦。咁關於雷聲嘅，咁亦都以滾隆、隆隆聲為主。好啦，我哋又落翻課文嘅例子啦。其實課文嘅擬聲詞最主要集中係第二段嘅，咁相信各位同學而家都揾到出嚟咯。好，佢哋首先係有咩啊？鳥兒嘅吱吱聲啦，蟬嘅知了知了聲啦，
青蛙呱呱聲啦，同埋蟋蟀係唧唧唧唧聲嘅，呢啲其實都係模仿緊呢啲動物發出嘅聲音㗎。相信各位同學而家對擬聲詞亦都好有透徹嘅認識啦。其實擬聲詞就係模仿呢啲事物嘅聲音所寫出嚟嘅詞語，咁有好多嘅。咁其實咁人啲行為、啲動作啊、動物啊，好似大自然啊嗰啲聲音咁。咁我哋係將佢哋文字化，用啲詞語將佢哋寫出嚟嘅。好啦，又到語文挑戰站啦。咁今次劉老師又準備咗幾題俾大家。咁呢幾題咧都係關於多感官描寫同埋擬聲詞嘅，希望各位同學可以俾心機去做啦。好，首先第一題、第二題、第三題、第四題、第五題。我相信以各位同學聰明才智，啱啱嗰5題一定難唔到你哋嘅。咁我哋今堂關於多感官描寫同埋擬聲詞，咁就教完咯。咁希望各位同學可以繼續努力去學習啦。咁我哋下堂教啲咩啊？我哋下堂會教翻成語嘅，教3個成語：對牛彈琴啦、化險為夷同埋以卵擊石嘅。好啦，今堂就到呢一度啦，各位同學再見。